小心個胸，小心個胸，唔好漏啊，唔好漏啊，好，唔好踩入嚟，唔好揾手掂，係唔好揾手掂。夠啦，好，多啲，倒晒，好，姿態要美妙，隻手唔好掂個槍，耶！望鏡頭笑啊！小心啊！喂，唔好過界，喂，唔好過界啊！罰你啊！再過界就罰你。啊！咦？呢個側身，好啊，側身，唔好掂個兜，好，姿勢要美妙。哇！訓導主任你搞埋曬啲嘢咁難嘅，嗰邊又係攔住咗。哇！接受香港優良教育洗禮嘅 Irene， 26個英文字母倒轉嚟砌，當然難佢唔到啦。好，開始。快啲，快唔好掂啊，唔好掂啊，唔好掂啊！嗰邊爭少少啫，我見到。哇！睇下 Cat 運水完全面不改容，而且仲非常之穩定，真係想輸都難啊！仲有！睇嚟咧呢邊嘅時間咧就好似好充裕咁啊 ！OK， 我哋俾你睇睇。我哋俾你睇睇個成績咧就係7咁多㗎。好，我想問一問啦，好，我而家訪問下先啦。好，運送嗰啲空水嗰啲喺邊度啊？呢度。OK， 好，睇睇先嚇，有咩難度啊？要個好有胸力先得啊！好有胸力啊！咁你平時點樣練呢個力㗎？行開 catwalk 㗎嘛，咁我哋都挺胸開嘅慣㗎啦。我以為咧係揾手倒立咁行嚟行去咁樣㗎嚇。咁我見到你啲攞力都勁喎 ，Debbie 啊！勁㗎，身材好㗎嘛。係 firm 嘅。好啦，好啦，恭喜晒，出發！無敵索女隊贏翻1個回合，暫時兩隊各得600分，打成平手，大家加油啊！大懲罰之灌籃爆爆彈！好嘢啊！喺我哋嘅 BD 雙人會裏邊，好唔好玩先？勝出嚟梗係好玩啦！係輸咗嘅係邊隊啊？輸咗嘅係少女隊。嗱，講明㗎啦，有賞有罰啊！呢個環節輸咗咧就要大懲罰。好啦，好簡單嘅啫，你企喺度得㗎啦啊，因為你目標大啊 ，OK。我哋要懲罰嘅就係姜浩文。你就係姜浩文，懲罰你。叫我哋配眼鏡㗎啦。係。你問我啊？你問佢啊？我係訓導主任，係由我嚟決定㗎。咁因為咧頭先我哋個回合咧就叫做英語2分鐘啊嘛。咁而你嗰組嘅組員咧喺英語嗰方面嘅表現咧實在係太差啦，所以咧係啊，呢個世界係咁唔公平嘅。Life is unfair。你唔使太突然㗎，呢啲嘢好快會習慣㗎嚇。係。好唔到啦，呢啲講啊。係啦，好啦，開始。哎呀！好，第二個上。哎呀！姜班長，請你望過嚟呢邊。哎呀！姜班長，請你望過嚟呢邊。哇！係姜班長，請你個頭出翻嚟。得唔得校長？校長，好揈到一身都係。好多水，哇！好唔好玩啊？各位隊員嚇，張，你都好玩喎。各位同學都唔錯喎嚇，補完中文梗係補英文啦，各有千秋啦。有啲得，有啲麻麻地啊。而家考咩而家嚇？跟住咧呢一科就犀利啦，你一定唔識㗎。我唔識啊。數學啊！數學啊！啱你喎！你
你個人咁想，你話算啦，輸水啊嘛，即係數學啦，係啊，數學。點啊？係咪好深㗎？點考法？好深㗎嗱，加同減咧，我就覺得真係難唔到大家啦。我俾一個好難嘅，係點？九因歌。哇！九因歌喎，我哋不如睇一睇個遊戲規則先啦。兩隊各派出4位隊員，佢哋要以九因歌口訣比拼，贏咗咧就可以先揀水中嘅浮床，當中有一半機會為陷阱。當隊員跌中陷阱嘅話咧，就要出局啦。由其餘隊員接力，當同隊4位隊員都跌中陷阱嘅話咧，另一隊就可以勝出啦。跳嚟講咧，就頭先嗰段片啊冇介紹過跳呢個最標準嘅動作嚇，我有一個國際標準跳水一個動作。好啊，咁佢跳之前咧，我係會示範點樣啊，校長？幫佢講解下㗎。首先咧就係雙腳咧就同我膊頭嘅位差唔多咁闊啦，然之後咧就兩隻手就攤開成一個星形咁樣嘅。睇住隊員睇住。咁然之後咧就1、2、3。係咁樣一嘢就燒焦咗啦！示範，多謝校長。多謝校長。哎呀，有冇人救翻校長上嚟？唔使理佢啊！呢啲唔好俾位佢。快啲介紹隊員啦！Round 1，索女隊有嘉慧同 Debbie，而少女隊派出 Caroline 同 Sweet。犀利啲！2、3、4。我背九因歌啊，呢一個你唱歌啊，5、7、3、5、7、5、7、5、3、5咯。你輸咗。唔係喎 ，double 咗係咪啊？咁點啊？校長點？等我嚟處決，唔使講嘢。當唔當熱身？當唔當熱身啊？當熱身啊 ，Morning 啊，冇嘅，我判呢邊輸咗。OK， 唔再講嘴。OK， 我判咗係輸咗。OK， 唔緊要啦。咁你哋可以揀，因為你都有機會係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揀咗個咩啊嘛？係嘛？佢哋揀先啊。係1、3好，你揀1、3。1、2、3。好啦，多謝你講嘅，好嘢，冇得傾，冇得傾，俾你哋揀都冇用啊，傑仔。所以咧，猜贏咧就未必係真係贏晒嘅。下次我哋唔好出聲，俾翻佢哋自己揀啦。好啦，我啊想問下兩位咧，即係撲空嘅感覺係究竟係點樣㗎啦？係咪啊？撲空又係點啊？點啊？好舒服啊，因為可以落水沖涼咯，好似因為好熱噶嘛而家。有冇諗過跳落去咧係會撲空啊？好驚啊頭先。驚乜嘢啊？唔知啊。見到你就驚啊，係咪？驚會震凹咗啲指甲啊？我唔會啊，你會驚跳落去嘅時候啲指甲會飛出嚟啊？唔會。唔會啊？咁驚咩飛出嚟啊？驚個心離曬飛出嚟係咪？夠啦，你唔好再騷擾我哋啲學生啦，夠啦。Round 2，索女隊阿 Cat 同 Lorraine 比拼少女隊嘅阿 U 同埋 Rainbow 啊！準備好未？知道點玩啦嚇？好。OK。好。我會講呢歌啊，呢一個你唱歌啊，5、6。好。30啊！好。點解會首先煲咗呢個落水？首先煲咗呢個落水先。呢個係要掟落水啊！你掹乜嘢？係拎開塊板，拎開塊板，拎開塊板。係借拎開塊板先，拎開少少。冇關你咩事？真係啊，阻住晒。咁嘈啊，阻住晒。我哋嘅隊員我都用過落水，忍唔住。2、3，我會九因歌啊，呢一個你唱歌啊，7、49、85、46、40、7、8，我諗56、59、45、97、63、88、48。嗱，重申下呢個係愛因斯坦都計唔掂呢條數啊！88咧係48，唔知點樣計出嚟㗎？呢個係88、48，好明顯係一啲好新嘅數學嘅方程式嚟㗎。呢啲大。OK，唔緊要，贏咗嘅係右手邊嘅索女。係。好啦，咁啊，你哋揀兩張啦。我要佢哋前面嗰兩張。前面嗰兩張。好。OK，雙手舉高。雙手舉高。舉高，舉高。OK。預備，舉高啲。係，大準備。舉高個頭啊！雙手舉高。雙手舉高。好，請聽一個號令，唔該。一齊跳啊！一齊跳啊！究竟邊個會跌落水咧？咦，一個二個做咩俾人綁住晒㗎？究竟搞啲咩咧？好，埋嚟。